你再講一次。有時候屋企俾人搞鬼，人哋喺背後做咗咩講咗咩，你係唔知嘅。你最就咪呢面旗啦，就呢種高品質嘅旗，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噶啦。唔理你交係租嘅定係買嘅，你仲要將佢擺喺屋企度咧，再高山高唔過佢嘅。佢正能量滿滿，佢擺喺屋企就係靠山，係生養，係大樹底下好遮陰啊！人哋點樣搞鬼都冇用噶。咁呢面旗嘅話，佢比一般嘅旗品質高好幾個檔次啊！佢採用正統嘅紅色，係雙面旗設計，代表左右逢源，旗開得勝噶。旗面下邊有個好醒目個五角星啊，係用金色嘅墨水拖住嘅。呢兩個都係特殊意義嘅。佢底座咧係水晶玻璃材質，質感通透。佢整體嘅造型咧，你睇下非常之大氣嘅，品質更高啊！難怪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佢啦。你啊，將佢擺喺客廳就得噶啦。如果經常出門嘅話，就擺喺車入邊；做生意嘅咧就擺喺辦公台上邊。咁如果你呢幾年啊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就攞個翻去擺啦。尤其是我哋明明好努力做就應該做噶啦，但係每次都爭少少嘅話，你更加要帶幾個翻去擺啦。等到日子越過越好之後咧，你實會翻嚟多謝佢噶啦。